你知唔知而家中山啲樓有幾抵玩啊？唔知喎，咁計嘅嘢我都唔敢諗。鬼，你唔使慳翻埋啲錢再使啊！考下你啦，財經題，有山有水呢個單位50零個帶埋裝修，你好想買嘅，不過呢，你又唔買住，咁你相當於慳咗幾多錢啊？冇錯，50個，咁你再攞慳翻嚟呢50個買呢個單位，係咪相當於唔使錢啊？俾多個機會你，警例題，作為一個新房中介，租屋住都唔供翻套樓，如果俾公司知，會有咩效果啊？你冇答錯啊，答錯要罰噶。格啫，阿積咁簡單，通街都知啦，使咩問你啊？嗱，而家一，你同我近咗個單位佢；第二，你搵人要咗個單位佢。你諗清楚先好講啊！我幫你搵人要咗佢。今日我教大家用最慳錢嘅方法攞低呢一套單位，有山有湖，靚裝修。正常嚟講，點都有50幾個嘅。你依家唔好賣住，係咪慳咗50幾個啊？你再用慳出嚟嗰50幾個攞低呢一套單位，係咪直接唔使錢啊？係喎，咁我之前咪嘥咗好多錢。咁係嘥錢啦，傻豬，早啲關注我啊嘛！